眾所周知，條嘢對我吹水強嚟講仲緊要過我隊友條命。但呢隻馬仔似乎有啲諗法。古天秀啊！如果唔係我口硬少少，幾乎俾佢搶鬼咗添。嗱，我見你幾廿歲人，仲開住個疾跑，而我又追你唔到，就暫且放你一馬。但你都咪以為恃住有4隻腳走得快就好世界。我唔怕同你講，就算你點快，都快唔過我把口啊！嚟啊！夠鐘我就行前一步，我要你企嘅嗰時就係你攞低嘅位置，積埋個兵線上4級，我要做佢嘢咯。我話放你一馬啫，我話放過你喎。即馬可以走，你要留低。死啦！個張良過咗嚟。喂，好彩啊屌！如果唔係佢發雞盲嘅話，今次我好難可以全身而退。攞咗佢1血之後，依家我可以話係佔盡優勢。我一嘢少你老母飛刀，冇定中唔緊要。我一嘢我頂，俾佢玩死啦屌！好嘢嚇，低估咗佢添。睇嚟再唔攞啲實力出嚟，佢真當我流㗎。嗱，邊個就邊個嚟睇大嚇。嚟一劈過嚟，我後退半步嘅，當我輸。喂，哦掉毛，冇啊大佬，放我條生路，我係阿強仔啊喂！仆街啊，人多黑人少係嘛？既然係咁，我都冇謂再扮嘢啦，跟手做佢。我本來係諗住用高手嘅戰鬥方式同你嚟一場真正嘅較量，估唔到換嚟嘅係你哋卑鄙嘅手段、無情嘅群毆，完全唔理我嘅哀嚎同埋掙扎，係咁追住我，好似揼潮汕牛肉丸咁。喺嗰一剎那，我既失望又無奈。點解會失望？係因為我當你係真正嘅對手，係尊重，係兄弟，而你就當我係契弟。至於無奈，係因為當時我被你哋兩條友追住嚟頂嘅嗰個 moment，冇人幫拖，叫天天不應，叫地地不靈嘅嗰種絕望，又有幾多個人會明白呢？不咁緊要，跟住落嚟，我要衝動啦！之後佢鬼仔落船劈，呢步你插人都能飛啊！中走，121收佢騎。